喂，大家好啊！終於嚟到第二集啦，我終於捉到阿 Nick 陪我錄第二集。Sorry 啊，情緒問題搞到一直都佢叫我錄親咩我都話誒聽日先，聽日先，真係冇辦法啊！有時啲嘢咧個情緒到咧，真係個人就特別戇鳩。係啦，咁今集咧上次同一啲朋友傾完啊，佢哋原來好多人都誤會，即係因為我哋爸爸係一個鐘錶 collector 咁。大家都會覺得，喂，你老豆有咁多錢買咁多錶，一定係富養你兩個㗎啦。我想講完全唔係咯。咁阿哥講先啦。即係我其實講咩咧都係有啲棘㗎啦。即係大家都可能覺得係咪即係風涼話啫。咁但係有句説話就係我媽口中講出嚟，就係我老豆走咗睇翻啲錶嗰啲價值嘅時候，佢先至知道嚇乜我哋屋企原來咁有錢㗎。真嘅，阿媽親口講出嚟嘅呢句。唔係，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即係我爸走咗之後，我先有啲嚇親或者發現原來係咁嘅。就係我哥同我講，我嗰陣時去美國讀書，因為3個月一個 quarter 要交一次學費，咁我每一次其實都要追到差唔多 due date，然之後仲要遲交，之後嗌佢話唔得啦，再遲交真係有罰款啊！咁佢每次都會喺 email 同我講話你知道近排生意就差咗好多，你自己使錢都自己睇住啊，冇使得咁緊要。我好記得一件事嘅就係你喺美國讀書嘅時候咧，其實即係正常人講啦，你都要有一架代步車去買下餸啊嗰啲心情嘅。其實你好幾千蚊港紙搞得掂嘅嘢啦，買架前七又好乜都好，然之後佢都係會推你咯。係啊，之後你知我哋阿媽啦，係即係我媽同我爸其實係真係兩個完全唔同嘅待人處事，或者佢哋性格，或者佢哋個 core belief，佢哋嘅價值觀係真係完全唔同㗎。我媽係好想偷偷地買架車俾我，但係我爸最後都係制止咗佢。即係我媽都連我媽都明白，你個女去第二度讀書冇架車真係唔掂。我同我媽講，我試過喺街度等巴士，我等咗1個鐘夜晚，然後我爸係覺得咁你自己啲時間預得唔好啫咁樣咯。但係其實我嘅即係譬如小學、中學咧係比較富裕嘅，但係咧大家唔好誤會，真係唔係因為屋企而富裕。我唔知係因為佢窮養啊、放養啊定心肥咧。咁我即係諗好多計去揾錢啊！我記得我小學點解會咁富裕咧？即係我係富裕過一般人嘅直頭。我係喺聖類斯小學㗎嘛。其實聖類斯小學都係好多人有好多零用錢嘅，但係佢哋嗰啲好多零用錢咧，全部都係三角盡歸司馬懿。你知咩意思啊？即係其實佢哋俾晒我啊！點解啲同學會俾晒啲錢我咧？就係我細細個咧已經學識咧，嗰陣時未有 internet 啦，但係已經係有理解到有件事叫做信息差，因為佢哋屋企唔俾佢哋出街，佢哋唔知嗰啲 PlayStation 啊、Saturn 啊嗰啲正版 game 係幾多錢，咁我幫佢哋買，咁我去銅鑼灣廣場幫佢哋買，我好記得 Saturn 嗰啲 game 咧200零蚊隻，我報到5嚿，嗰個信息差係賺1倍。咁其實你呢樣嘢都幾似你老豆嘅，你老豆嗰陣時都係靠信息差執咗好多錶翻嚟，然之後再轉賣出去。即係有啲嘢係真係冇得講嘅 ，like father like son。咁但係即係我嗰個富裕並不是屋企所富裕啊！佢淨係掟咗我入一間當時名校啦，後來大家都知聖類斯而家個朵都係偏向啲打交啊 Band 5。唔係打交，醒目仔。古惑仔，唔係醒目仔，古惑仔。即係總之咧，出嚟讀 law 咧就唔會做律師嘅。係做師爺，即係整體個環境都係咁噶啦。係講起阿泰讀聖類斯，我覺得有樣嘢真係side story 一定要講下嘅，就係大家唔好睇我老豆揾錢咁犀利，其實佢有啲位都真係幾懵柒柒嘅。我嗰陣時佢幫我揾咗間學校，佢識得個校長咁啊，校長睇完我嘅成績表都已經決定係要收我噶啦。咁嗰間學校叫做聖石板女子中學。咁咧條友就唔嗲唔吊，就叫咗公司啲伙計去黃伯啊，叫我黃伯去幫我攞個入學嘅 application form。咁佢就入咗，佢就落咗一條街，由列提頓道行咗落去般咸道，話攞咗聖石板堂中學。係啊，就多咗個堂字。咁多個堂字，咁我老豆就話覺得西區都係名校啦，冇所謂啦。教會學校有個聖字就差唔多啦。係啊，咁結果咧佢就係西區第一母校。好抽過聖類斯嘅武館學校嗰種母校。冇錯。咁然之後我就由着旗袍嘅女孩子就變咗而家滿身紋身嘅阿莎啦。
係啊，其實好好笑啊，好多嘢都，即係大家都覺得我可能好有錢嘅時候咧，但係我其實係得30蚊零用錢嘅中學嘅時候。咁嗰陣時個信息差又係戇鳩鳩啦，即係幫人買下閃卡啊嗰啲咧。嗰陣時好多人唔知咧，啲文具鋪咧係30張出一張閃嘅，我報鳩人哋25張嗰陣時走埋去攞。唔係啊，同埋你嗰陣時好黐線㗎，你教我點樣用2蚊戳3張卡㗎，你唔係呢啲好多人都都識㗎啦，我哋嗰代咁呢個就唔算好勁嘅，但係你30張出一張閃，25張走去插人哋隊，呢個真係終極撲街行為。呢啲係佢哋唔知咁啊，搏人哋放棄走埋去抽埋嗰5張，抽埋嗰3張去攞咗嗰張閃，然之後賣俾啲二手鋪。係之後又講翻去美國讀書啦，然之後我哥同我講，即係我哥嗰陣時好嬲嘅，佢知道呢件事嗰陣時，佢覺得因為我係唯一知道屋企係有錢嘅人，即係阿媽係有少少嗰陣時已經係有啲認知障礙㗎啦喎，即係佢唔知其實住和富中心4萬幾蚊租係好撚有錢㗎啦，某程度上。唔係咁，即係你租屋都租咗4萬幾蚊，咁你平時啲生活使費已經係肯定1倍以上啦。你一個月使到10萬嘅人唔會叫冇錢咯。我唔會怪老母認知障礙啦，因為佢認知障礙係老豆搞出嚟嘅。係因為一有咩唔開心就捉佢去賭喎，佢有唔開心就係咯，唔係即係永遠都係用錢解決咯，但係唔會用錢解決我哋兩個咯。係啊，我哋就窮養即係放養式咁，我都唔知。即係你哋覺得我咁奔放，點解咁唔公子咧？無啦啦，即係就算我將來做太子，都只會係劉邦嗰啲流民咧。即係就係嗰陣時養出嚟，仲要係佢嗰陣時好有信心噶嘛。聖類斯小學升聖類斯中學又話誒搭晒路啦，冇啊，最後都係喺一間跨區 Band 5嗰度聖瑪利亞堂嗰度度過。都係大家都係聖字頭嘅。有個堂字，你係咪聖公會啊？好似都係都係聖公會嘅。我仲勁啲添，我係陳同佳師兄。係啊，即係就係咁樣度過咗成個叫做咩啊青年咯。即係就係喺啲攜仔啊之間打交啊咁樣，真係咁樣過㗎。我完全唔似一個有錢仔應有嘅生活嘅。係啊，我以前學校母校嚟㗎嘛，即係唔係父母個母啊，冇管個母啊。唔係，我哋放學係會俾人留堂問邊個打斷咗隔離公里某個人隻手指嗰啲咁，即係俾人審呢啲嘢嘅，日日都。係啊，有試過輔導就過嚟問我話點解三街公園有30個金毛等緊我放學啊嘛。係啊，嗰陣時啲人係咁樣講數㗎嘛。係啊，因為我打籃球贏咗個 TB，然之後你知呢啲 TB 係中意眼超嚟超去㗎啦。而家冇啊，而家好撚和善嘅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其實我本身都唔知呢件事，我真係唔知屋企其實係嗰陣時好有錢。已經暗發咗啦。係啊，咁因為喺暗發。我哋嗰陣時係即係我諗20歲前咧，其實我哋屋企都係平嘅啫，即係真係平嘅，即係唔係暗中有揾到錢冇講嗰啲。嗰陣時都係住喺寶麗街，住喺豐華啊嘛。唔係，我哋住豐華嗰陣時，你老豆係瀕臨破產，我哋係有執達你上屋企封屋㗎嘛。唔係和富美期嚟嘅，豐華係嗰啲已經落難啦，唔係解決咗啦，跟住慢慢爬緊。我仲記得我哋1年搬一次屋，豐華我哋至少住過3至4個單位。3次。係啊，10樓搬上21樓，搬上21樓搬過隔離咯，唔係21樓搬過隔離。唔記得搬去邊啊？總之1年搬一次屋啦。就係對面個單位咯。唔係咁冇所謂，咁你租屋好閒啫，即係呢個社會。咁但係嗰陣時唔知佢會彈得起噶嘛？邊有話，由細到大有錢啦，好多人唔明啫，背後即係有錢，但係有錢咗之後又係麻撚煩。我最記得啊，嗰陣時同老豆出去做嘢，即係嗰陣時已經跟緊佢做嘢㗎，喺名錶論壇。跟住要閘住你先，你要同大家講，你喺名錶論壇嘅嗰陣時，你每個月嘅月薪係幾多錢？5000蚊咯，啱啱唔使交 ETF 咯。係啊，但大家都會以為 MPF 啊，太子爺。係啊，得5000蚊㗎咋，跟住咪窮風流咯，即係儲滿3個月就去一次日本，使晒啲錢佢咁嗰種咯。咁食飯晏晝咪特登翻屋企叫賓妹煮嗰啲咯，即係慳翻啲錢啊嘛。但係我哋個賓妹就淨係識煮三色豆炒飯咯。但係嗰陣時唔會理㗎嘛，三色豆炒飯同埋但求生存同埋去到日本嘅啫嘛，即係窮風流。茄汁雞翼。係啊，但係嗰陣時窮風流，我真係諗住即係儲幾多使幾多。但係佢又會怨我話我冇品味㗎，話我唔買下隻撈啊嗰啲，咁我邊買得起啊大佬？即係有時啲嘢又真係好癲㗎。唔係啊，你要講翻你以前嘅 Facebook 係許願池啊。係。即係要講話自己中意啲咩錶，佢就久唔久會揞一隻俾我咁樣咯。係啊，同埋好慘嘅，即係有時啲相處咧，
我嗰個相處，你哋可能覺得係有錢仔，但係我自己覺得我自己係一個太監嘅。冇計，我覺得呢啲 father son issue 係必然會發生。我覺得我係喺度猜度緊我嘅君主，每一刻啊，即係佢唔係啊嗰個猜度，你知唔知咩啊？係佢問我生日禮物想要咩，我唔可以答啲我想要嘅嘢，係我答啲佢想我要嘅嘢啊！即係如果我求其話，醒幾千蚊嚟買下模型啊，咪肯定屌柒我。但係有一次試過咧，我獅子開大口都話要一支徠卡 camera 嘅 lens 咧，跟住佢屌鳩我獅子開大口。咁我點就啊，大佬？即係我有 take 去做呢樣嘢嘅時候，你屌鳩我，即係有時啲嘢真係伴君如伴虎咯。即係有時去到某個位，冇，所以都話 father son issue。我同佢好啲嘅，佢嘅錫佢嘅言語上都幾錫我，都幾就我嘅。但係從來都唔會送禮物俾我咯。我嘅生日禮物係聖經啊嗰啲咯，我成日都收到。聖經係有啲激嘅，我覺得。唔係啊，佢唔係嗰個聖經係聖誕禮物嚟嘅。之後都係有啲咩想同佢講話，老豆我想換個新電話，咁佢都唔會換俾我咯。佢話除咗讀書以外嘅任何嘢，佢唔會買俾我咯。所以我生日係快通。唉，真係有時啲嘢就真係連自己生日都唔敢答自己中意啲咩咧，有時真係好撚困擾啊！唔係啊，我有冇同你講過？嗰陣時去美國讀書咧，所有講座都係自己去聽噶嘛。最後佢開張 check 俾我自己報學校噶嘛，佢完全冇參與過揾學校嘅嘢噶嘛。咁然之後咧，到我真係去讀書嗰一個禮拜，佢話佢陪我飛過去。我心諗哇，咁錫我嘅，真係你咁忙都陪我過去美國一個禮拜。到佢走嗰日，我真係好記得個畫面，佢喺架車入邊搞低個車窗望住我。嗱，阿莎呢個禮拜咧，我同你返個學啦，我見到你學校 cafeteria，你食一餐飯係10蚊美金。咁咧，你朝早嗰餐你個 host 冇包，因為我嗰陣時住喺寄宿屋企啦。佢話你個 host 冇包嘅，咁咧我就計你，我俾足你一日食3餐啊！我知你平時食2餐，咁樣同我講喎。即係佢過去其實唔係送你，佢唔係陪我啊！完美的精算道理，若你以手段做迴避嗰度。冇錯，然之後佢就同我講話，咁我當你夜晚係個 host 會準備俾你，我俾2餐你啦，20蚊美金，然之後同我計翻30日，然之後同我講話，同我搭巴士嘅時候見到巴士係有月票嘅。計埋個月票嘅錢俾我，佢同我講之後，佢仲要唔係啊？你要記住佢最好乸開恩咁同我講，佢話唔係個個月都係31日，但係我計足31日俾你。哇！真係好癲，即係有時啲嘢真係估唔到嘅啫你。唉，我唔識點講。其實我有時覺得我哋困苦過啲公屋仔。即係你公屋仔你都係嗰句可以出外見識過係真係好幸福嘅事嚟嘅。咁然後嗱都未講完啊！有一次我真係打俾佢頂唔順，我話：喂，爸爸其實10蚊係真係 cafeteria 價嚟嘅，出去食飯可能至少15蚊一餐，你知美國啲貼士文化㗎啦。咁之後我就話：我有時想同朋友食飯，我都唔夠錢啊。其實你可唔可以俾多少少？唔係啊，仲有一次我記得就係我同佢講點解唔買架車俾佢？咁買餸嗰啲都要錢，都要出入㗎。跟住佢話：我叫佢去讀書，咪叫佢買餸。係啊，我屌你老味！你呢句就係我啱啱想講埋嘅，就係我同佢講話，我可唔可以俾多少少？我至少1個月可以同朋友出去食餐飯。即係其實人社交係好緊要㗎嘛。我供你過去讀書，我唔係供你過去食飯。真係得完，唔使講。有時啲嘢真係。即係唔講到你哋真係唔知呢啲背後辛酸。但係都係臨尾都要 plot twist 下嘅。我覺得如果佢唔係咁樣養大我哋咧，我哋可能真係壽司咁樣戇鳩鳩生勾勾㗎。唔係都可能一早使晒錢，因為可能咁樣先更加有危機感咧。即係大家留住啲嘢，將來可能有一鑊係揾唔到食嘅，咁你都要有嚿錢喺度。即係都係因為咁先至，因為。俾佢逼成咯，但係佢又唔係咁喎，佢性格佢有1蚊，有1蚊使10蚊嗰啲咯。係啊，係啊，佢係好撚癲。你我哋成日話佢做生意嘅左腳踏右腳踢雲中嘅啫。不過去美國即係雖然嗰時真係好孤獨，但係即係我係好開心。我有啲咩我可以同我哥講嘅，佢真係嗰陣時成日同我 FaceTime。我哋嘅感情係我覺得我哋去咗美國之後係變得越嚟越好嘅。咁所以就算諗翻，我嗰陣時真係過得好艱苦啊！啲同學笑鳩我話我巴士小王子啊，因為佢哋個個有車，我自己睇條巴士線咧。咁幾型啊個名！係啊，我知道晒所有巴士點樣去啊！知道嗰陣時我應該係第一批用 Google Map 嘅人，話俾你聽。
即係嗰個睇 public transfer 嗰個啊，係咪？係 public transport 講錯英文。真係諗翻起都有啲喊喊地啊！冇嘅，都係開心嘅。冇嘢嘅，即係冇怨恨嘅呢啲嘢，純粹只不過係一個經歷咁咯，即係好輕描淡寫講翻就係咁咯。係。係啊，真係就係咁咯 ，that's it 咯。即係好多人會誤會咗啊，係咪喺個咁嘅家庭長大就乜都要乜有乜啊？呢其實就真係唔係嘅。要乜冇乜咯。甚至我真係窮瘋流到有5000蚊，我咪走去買咗部 iPod，跟住我就開心2個月咁樣。即係其實真係咁樣過㗎咋啲日子。我習得咗另外一個技能咯，就係成日偷嘢咯。你偷嘢啫，但係我真係正當商人嚟。唔係㗎，你都偷過嘢。我有偷過最初期，但係嗰啲唔係因為錢問題啊，嗰啲係點講啊？嗰啲係因為心理病，即係真係家庭問題，覺得刺激，即係同埋想激佢咯，有咁嘅情意嘅，我覺得。同埋嗰陣時 AK 松點解賺錢嘅？就係因為我真係要揾我自己份零用錢咯。嗰陣時14、15歲啫嘛，接阿健做網主嗰陣，我真係好撚早就開始識揾錢。我都係啊！我陪老豆去飲茶，佢你知唔知樓下報紙檔。嗰陣時個揾錢嗰個模式係咩啊？一大班人 book 咗間 K 房咧，跟住同 Neway 開30個人啦。但係其實可能有50個人參與，然之後我收50個人頭費，嗰20個就落咗我袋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嗰陣時 Neway 一個人有2杯嘢飲咯。咁佢哋出入，有啲人早走，有啲人遲到。其實就係咁樣揾錢咯。即係好多人唔知嘅，即係我點解咁多錢使又或者咩？其實我真係全部係癲癲地咁，即係唔好話全部自己揾翻嚟咁。可能我一個月有幾錢啊？一個禮拜500蚊咯，一個月有2000蚊咯，咁樣咯。咁但係多出嚟啊，買模型啊，我啲物欲啊、溝女啊嗰啲，全部都係咁樣碌翻嚟嗰啲錢。不過係咁講啦，之前可能都會好在意啲人覺得，哇！你一定係富養大嘅，即係都會去拗話唔係啊，我屋企點過，但係而家都係佢哋唔明，而家都係當趣事咁同大家 share 佢哋唔明嘅啫，即係如果真係要硬拗嗰啲人係，即係佢自己都有個偏見喺度，你都改變唔到佢。好啦，我哋輕輕鬆鬆又錄完呢一集啦。係咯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。好啦，再見，拜拜拜。